大家好，好耐冇見，又到我鄭冇事 Tipon 嘅開箱作業時間。今日呢，同大家介紹嘅又係 Jenny 啦。咁呢，本身呢，我係唔想拆嘅，因為呢，佢個盒已經冇咗啦。咁所以呢，我而家就拆俾大家睇。嗱，點解呢？側邊有擺咗咁多貼紙喺度呢？因為呢，個賣家呢，佢嘅贈品就送咗好多貼紙俾我，同埋好可愛袋。咁我而家就開始拆啦。嗱，好啦，拆咗出嚟啦，全身閃靈靈，有個袋，有對鞋，係咁樣嘅。咁咧，閃靈靈嘅衫，珠光衫，仲有就係波浪嘅長髮，就非常之十全十美嘅 Jenny 啦，同埋最靚嘅面，非常之靚嘅。咁咧，仲有呢個係餐啦，但係咧，我係絕對唔可以用呢個嘅，因為咧用呢個透明餐咧，會咧對鞋同嗰個塑膠會融化嘅，所以我就要同佢換一個另外一個餐啦。好啦，換好啦，嗱就係呢個粉紅色餐啦，唔係屬於佢嘅，但係呢個真係穩陣啲嘅，係實際啲嘅，咁所以咧，真係咁樣整體非常之靚。水晶嗰個粉紅水晶 Jenny 咧，咁就係咁啦。好，今日就咁講住咁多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再會。